喂，歡迎翻嚟到，今日係26年啦，4月25、24號咧，未到25號，聽日先係星期五啊！即係希望大家個個 Happy Friday 啦，即係大家我諗好多人香港人咧翻工咧都係翻1至5噶啦，星期六應該唔使翻工嘅，係得我咁可憐嘅啫，唉，聽日都仲要做嘢，仲要好忙啊！有時候香港人係咁噶啦，放假仲忙過翻工啊，個 schedule 上面。咁今日想講啲乜呢？其實咧好好笑嘅，本身咧今日咧係有啲準備有啲想講嘅，係啲比較認真啲、沉重，即係唔係沉重嘅認真啲啦嘅話題嘅想講嘅。咁但係咧今日晏晝咧真係睇到單好搞笑嘅新聞，即係成個畫面係好好笑嘅。咁咧跟住我笑到咧係點咧？我同我女朋友 WhatsApp 講咧話，哇！我睇得好搞笑嘅新聞，跟住係咁問我咩，係咁問我咩，跟住話，我忍住唔講住，我要錄低你哋自己喺度聽翻個錄音啦，係啦，我而家喺度同你講啦。咁你而家就聽啦，係啦。咁其實嗰單新聞係乜嘢嘢咧？咁今日會有啲咩咧？嗱，咁首先講下少少背景先。嗱，唔係單新聞嘅背景，係講我呢排嘅背景。就我呢排咧做緊啲咩咧？就係我呢排咧我首先喺間公司度做啦，打工啦。咁我呢排咧就係為咗應付我下個禮拜咧有 audit。咁咩 audit 咧？就係總之會有啲人嚟去 third party 啊，有啲外人嚟我公司我個部門度去睇下我啲數啊，睇下我啲文件做得好唔好啊，咁就係咁簡單啦。所以咧我又要花一段時間去整理好我啲文件啊、數字啊嘅嘢啊，然之後去準備好一齊俾佢哋睇，仲要執乾淨啲地方啊，掃乾淨個牆啊。總之好多嘢搞啦，好麻煩啦。而呢啲人咧，我成日覺得就係所謂 third party 就係佢又唔係我哋內部嘅人，佢哋係我公司外邊嘅人，但係我哋要俾錢佢，其實我哋係佢啲客。但係咧，佢嘅作用咧就係作為一個外人去嚟我哋公司睇我哋做嘢，然之後仲要俾意見，話我哋有咩做得唔好，教我哋做嘢。咁我哋客嚟噶嘛，仲要俾佢話喎。係咪？咁我從來都唔明嘅。當然你話有一個半個就係幫你哋去做作為一個監察作用啦。但係而家市面上越嚟越多，我哋公司係有3、4個呢啲咁嘅 audit 啊、牌照啊嘅嘢要攞嘅。即係我哋個部門啲同事就叫開呢啲做收陀地啦。係啊，即係嗰啲咧，你唔俾佢，佢就搞你嗰啲啊。係啊，即係澳門叫 foodie 啊。大家如果有記憶嘅話，就知我講咩噶啦。咁係啦，我哋呢排準備呢啲嘢啦。咁個背景就係咁啦，咁然後咧，我睇到單咩新聞咧？哇！嗰單新聞真係勁啊，即係其實係一單幾 sad 嘅新聞嚟嘅，但係咧擺落我哋個狀況咧就好好笑嘅，就係咩咧？就係拼多多員工大戰呢個咩監察部門，即係個題目係咁樣樣。事緣係咩咧？就係即係內地你都知啦，內地咧係有好多呢啲政府一啲監察部門噶嘛，即係例如監察你食品安全啦，監察你有冇走私漏稅啊，類似呢啲咁嘅嘢啦。咁我唔記得咗個原因係咩啦，即係可能啲定期監察啦。咁個報道亦都冇詳細講係咩原因去監察。總之有政府嘅部門去拼多多其中一笪地方，其中一間公司，其中一個 office 裏面去諗住查啲嘢即係可能監察啦，正常查啦，同埋你咁大間公司，偶然都會查下你啊，咁樣好正常，好合理啊，咁樣樣。咁個個員工，點解會火拼咧？就係有人上嚟查數。嗱，講得好 detail 噶，但係我上網一路揾片我都揾唔到，我覺得係應該有片噶，應該撳咗。就係當有個政府監察部門嘅人上到拼多多間公司，然之後拼多多個員工請個監察部門嘅人入房，跟住個人咪正常咯，行入房咯。咁正常我哋都以為係準備好啲文件啊，有啲單啊，或者係開定啲 file PowerPoint 啊，或者開定個 projector 俾你睇。我哋啲嘢點樣樣啊，一切都合法。咁大家都明啦，即係有時候執下數嘅，做下數俾人睇，大家都係交下差嘅咁樣樣。跟住唔係喎，佢係一請個監察部門嘅人入房。行到個房門口嘅時候，然之後嗱個新聞咁講噶，我睇個新聞咁講，個拼多多員工用一個
極其兇狠暴力嘅方式扮埋到門佢，扮到咩地步呢？夾斷咗監察部門隻手指。嗱，我之後睇個報道，嗱，我唔知佢有冇誇張到啊！我睇嗰啲內地嗰啲新聞網啊，佢係夾斷個夾斷唔係斷骨嗰隻斷，係真係成隻斷咁樣斷咗出嚟。即係你如果大家有睇開港產片就知，挨住我隻手啊，唔好踩到我隻手。你知我講咩㗎？你知嗰隻斷法，然後其他拼多多嘅員工係捉住監察部門，應該唔止一個，應該監察部門員工嚟打嘅，係拼多多嘅員工去合力一齊去襲擊監察部門嘅員工。喂，原來可以咁做嘅。喂，大佬，大家打份工啫，我嚟諗住睇下呢啲文件啫。你唔俾我睇，我咪走咯。你有咩問題？喂，大佬，你最多攝封利是我咪走咯。唔使玩到夾斷手指係嘛？即係喂，同埋跟住我同個同事喺度即刻睇住個單新聞。喂，大佬，你打份工嘅啫喎，即係我哋即係佢係無名無姓，淨係講拼多多員工喎。大佬，佢唔係老闆嚟嘅喎。喂，我諗佢人工佢都係啲可能普通啲員工啊，或者啲咩助理啊，最多咪經理。喂，唔值得咁樣啊嘛？去到即係你打工啫，即係我哋香港人嘅心態成日可能打工啫，使唔使去到咁盡啊？即係使唔使去到話哇？我要守護呢間公司，我對呢間公司係極其忠心嘅，我為咗呢間公司，我係可以真係盤條命出嚟嘅，真係好似以前我哋睇有套戲咁樣樣。嗱，你唔好問間公司可以俾到咩你問間公司，你問你自己可以為間公司做乜？嗱，呢個員工夠膽講啦，嗱，我為呢間公司可以做乜？有任何監察部門嚟查你盤數，我夾斷佢隻手指佢。喂，大佬，呢樣嘢係真係好 dramatic，我完全想象唔到嘅。跟住我同我個同事，我哋互相望住，我哋做緊咩啊？我哋就喺度執緊盤數，等下個禮拜人嚟睇我哋盤數。喂，我哋係咪應該要諗下個禮拜整啲陷阱，去點樣整蠱翻嗰個嚟個 auditor？即係呢啲真係香港人同內地人嘅分別，係咪？即係我哋香港人個心態就係我哋打工打份工啫，佢哋個心態就係我打工我就係同你拼命噶啦。即係我係完全唔理解，喂，點解可以去到咁誇張？喂，我打份工啫，我真係要拼命咁去打。喂，你諗下嗱，呢度我諗有啲人係即係如果聽啦，或者我身邊有啲朋友啦，我而家又係官賓啊，所以咧你會聽到上面啱啱有架跑車飛過啦，同埋行下有啲人聲嘅，同埋有啲水聲嘅，可能落緊雨啊，或者我踩到個水凼，係啊，我條褲又濕咗咧。琴日俾個噴水池噴濕，今日咧又落雨啦，就踩到啲水凼啦，所以又濕。啱啱講到嗰個夾斷手指嗰個，喂，大佬，我諗你之後可能即係行政拘留啊，啲刑事檢控啊，總會賴少少嘅喎。你唔係諗住係去有得升職啊嘛？喂，大佬，我係拼多多個老闆或者嗰啲高層管理層，我都唔敢繼續請你啦。但係你又咁諗下喎，佢可能有啲咩刑事拘留啊，坐完之後。你而咗呢個員工再去第二間公司見工，嗱，你想象一下嗱，作為你可能做多幾年，你可能做老闆或者做管理層，嗱，你想象下一個畫面，有個人嚟見工，佢同你講，嗱，你問佢啊，有即係自我介紹啊，有冇啲咩學歷啊，類似啲嘢，工作經驗啊，講完之後，你問佢啦，嗱，你對間公司有咩貢獻？然後佢同你講，老細，有任何人嚟搞你，我夾斷佢手指佢。呢個員工你敢唔敢請？再講多句，呢個員工你敢唔敢唔請？我真係冇辦法唔請，我唔敢，我驚如果我話你翻去鄧少成，我驚跟住下一個冇手指變哆啦 A 夢嘅人係我唔敢啊，係啊，但係。呢個我諗真係可能我哋嗰個係咪文化差異，定係內地嗰個工作嗰個
高強度工作環境係咪真係咁誇張咧？你可以為咗你個工作而去到咁兇狠嘅地步，咁我真係好難理解。但係咧呢樣嘢就咁啱，真係咁啱㗎咋，咁啱㗎咋。我今朝咧自己打開本聖經睇聖經嘅時候咧，就係嗱，首先打工都係僕人啦。聖經好多時候大家會即係聽到有啲人口噏噏講話咩忠心良善嘅僕人啦。嗱，佢良唔良善咧再講，忠心嘅嘢咧，我諗冇人肯質疑佢嘅。如果邊個質疑佢咧，攞隻手指出嚟試一試。忠心呢方面我真係冇可能質疑佢。但係你覺得聖經裏面有冇啲類似嘅古仔咧？嗱，聖經裏面曾經有條友，有人想搞佢老細，佢掹刀劈咗人隻耳仔落嚟，嗱就係咁搞笑噶啦！真係有啲人咧，又係唔知點解。當然個個理解啦，即係啱啱講嗰個聖經裏面嗰個就係彼得啦，就係要當有人嚟即係捉耶穌嘅時候，佢掹刀斬佢隻耳仔落嚟。咁我都明白啦，你為咗保護你嘅朋友、老師、老細，whatever喺度保護你、重視嘅人，咁你哋都知佢捉佢係冇好下場噶嘛，係啊，咁。個係真係一個保護忠心嘅關係嚟啊嘛，咁個我都明白打工啫，跟住結果咧，我同我個即係翻去啊，我 office 啊，即係繼續同我喺度執緊數啊，大家喺度寫下文件啊，即係將啲嘢抄下記錄啊嘅各位同事，我哋兩個。即係聽完呢單新聞，睇完呢單新聞之後咧，我哋爆笑都話真係頂唔順，我哋真係要放個笑 break 先。唉，我哋好感同身受，即係放完個 break 先，等我哋大家笑翻餐懵先，我哋先可以繼續做嘢。即係我哋喺度打份工，仲要喺度執下啲數，就係俾人哋睇。你睇下，人哋睇佢份數，佢就打鑊佢啊！唉，即係我諗第日呢啲咁嘅文化差異，我哋香港人真係要好好咁樣去。我又唔敢話學下，我都唔知邊個好邊個唔好，所以咧就係咁樣啦。即係今日咧就係想講呢個故仔啦，即係係啦，你聽到啦，係啦，即係我同我女朋友講啊，嗱你聽到啦，係啦，今日我就係聽呢個咁搞笑啦。聽講你以前都係做 auditor 嘅喎，你自然都係會睇下做下人哋啲 case 啊，幫人哋啲公司執下數嘅喎，好彩你轉咗行呀嚇。即係好彩你喺香港做，首先好彩你喺香港做 auditor，你香港啲人唔夠膽咁做。第二就係好彩你轉咗行因為香港而家多咗好多內地公司嚟香港，好多內地外勞嚟香港，我唔知嗰班會唔會夠膽嘅所以小心啲好彩啲，同埋對人友善啲，同埋我又咁諗，即係作為各位內地嘅同胞們。有人嚟睇你盤數，如果你唔想嘅，可以簡單啲老實講話，我哋唔睇，咁咪算咯。大家你好我好即係我有時我哋佢哋都知道，喂，我哋好多數都係，執一執嘅，經過要為咗方便 present，我哋係執過少少嘅，咁但係大家嘅嘢你好我好，我咪算咯。所以點解啲嘢要去到咁 extreme 咧？即係好似琴日咁講。點解大家要去到咁 panic 咁對立咧？其實唔使嘅喎，有啲嘢可以放開咁講嘅喎，打份工嘅。但係可能對於某啲人嚟講，嗰個事業係佢嘅全部嚟嘅，係放唔開嘅。咁未必咧，咁但係可能今日有啲嘢你都可以放得開啲嘅。係啦，跟住講完個故仔啦，我都唔知之後點啊，因為我睇過報道，其實呢單新聞咧已經唔係新聞嚟噶啦，我睇過個日子，我而家今日先睇到啫，但我睇過即係4月中4月頭即係4月中係已經係上咗新聞，可能4月中4月頭發生噶啦，所以我都唔知，亦都新聞我都揾唔到佢最後有啲咩 update，即係例如即係例如啲公安點捉點樣判行政拘留甚至其實唔關事，我最緊要係想揾有冇片嘅啫。即係我同事之後，我放個笑 break 就係想揾有冇片即係個火拼嘅片同埋我諗其實係嗰啲執法嗰啲唔係執法部門嗰啲監察部門，我都想睇下其實佢哋有個錯嘅表情
即係大家都打份工所以我都係咁啦，就係希望大家好好 enjoy 呢個 Happy Friday 啦，因為香港最近都同啲朋友傾偈都發覺，大家做嘢壓力越嚟越大，好多人都諗轉工，但係又唔係好敢轉工，好多人都即係公司生意又差，環境又差，氣氛又差，樣樣嘢都好沉寂咁但係明白嘅，即係講希望在明天就有啲行，咁但係就係好好係呢個苦中嘗一點甜即係啱啱我哋有啲聚會嘅時候咧，就同個朋友走嘅時候咧，順路搭車走，咁就係琴日啦，有提過下，就係最近有啲一齊有啲唔開心嘅朋友，咁咧佢 remind 我一樣嘢喎，就係之前咧有啲嘢，即係我幾年前發生有啲嘢唔開心咧，跟住佢就同我講話點樣去捱過啊？咁佢就以為我會講啲好正面嘅嘢啦，即係例如我唔開心嘅時候就係耶穌幫我嘅，我唔開心嘅時候就係靠朋友咁，或者靠啲咩？有啲就係話好正面啲我靠我有啲興趣咁。嗱，呢度真係好直接咁講，哇！我經過官賓呢度有間好似係咪酒吧？係哇，啲播緊歌喎，大家可能聽到少少。咁啱啱講啦，就係我最 depressed 嘅時候咧，係靠咩去幫我去度過咧？我諗好多人都想象唔到，我靠嘅就係地獄 mental 啦。即係你諗下，喺你最唔開心嘅時候，你睇到啲地獄嘅，你真係幾 depressed、幾抑鬱、幾絕望都好，你都會笑一下嘅。你諗下，你睇下嗰啲新聞，就係你睇下，當你最唔開心嘅時候，你諗起霍金，你諗起佢另一面，你冇辦法唔笑嘅。即係當然呢啲係好地獄、好 negative 嘅嘢，但係有時候真係開心笑一笑真係好難但係又咁講，引到你笑又好簡單喎。所以即係幫呢個地獄 ghetto group 宣傳一下 join 你引到笑嘅，咁你就勁啦。好啦，今日時間係差唔多啦，搞到因為咧，我見嗰邊咧，我啱啱望到個咧，原來唔係巴嚟嘅喎，係啲 live band 嚟嘅喎，搞到我都想過去嗰邊睇下。好啦，我過去睇 show 啦。嗱，都係嗰句 like、subscribe、share 下，最好留下 comment， 同埋有咩唔開心嘅留個言，大家傾下偈。同埋最緊要嘅係有希望咯，同埋唔開心嘅釋放出嚟咯，揾一個你舒服嘅方式釋放，揾你信得過嘅朋友講，揾你 damage control 到嘅方式去發泄，唔好聽到發泄個字好負面。總之揾你覺得好嘅位置，做到嘅位置，盡情去釋放。唔開心嘅嘢唔會變開心㗎，你放心。唔開心嘅嘢唔會變開心㗎，嗰隻手指都係要揾醫生駁㗎。你會慢慢等到一啲會令你開心嘅嘢，係所以有咩唔開心嘅話，官賓見啦，係咁啦，早唞，拜拜。